老友記，你好啊！今日我介紹嘅林柿，又名柿子，佢有豐富嘅維他命 A、C 同埋膳食纖維，咁可以抗氧化，保護我哋嘅視力，增強免疫力，潤肺止咳，仲可以幫助消化，穩定血糖、血壓，保護我哋嘅心血管健康，仲有清熱降火嘅功能。美白肌膚，但係唔適宜空肚食嘅喎，亦都唔可以同海鮮啊、肉類一齊食㗎。要雙佢，譬如食完飯要雙佢1個鐘頭先食啦。咁佢除咗呢啲功能之外呢，仲可以味道好清甜嘅噃。老友記，如果你嗰排個喉嚨有啲唔舒服，或者有啲熱氣啊，都可以整返過嚟吃㗎。嗱，你鍾意呢條片嘅話，請訂閱、點讚、留言、分享，多謝你嘅支持啊！拜拜。